我嘅嘢食就嚟咗啦，就係呢個啊，咩食意粉啊，簡簡單單。牛肝菌，咪有黑松露。呢個下午茶時段係食呢啲嘅，咁我覺得鮮牛嗰個會好啲咯。大家覺得咧？我會中意鮮牛嗰個多啲。咁你仲可以要椰香榴蓮嘅，咁梗係要埋芒果啦。其實我係想食芒果多過榴蓮。我先試下呢個先哦，正啊正啊正啊！後生仔嚟嘅嗰個。哇，先試下呢個先。對佢唔好啊，唔係對我唔好啊。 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啱啱睇完戲《子華神》嗰出戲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唔知大家知唔知邊出戲啦？咁都係幾多笑料嘅喎，不過係有啲係會剪咗，但係粗口部分冇剪晒，有少量咧。譬如講議員嗰部分啦嚇，我唔係好記得啊嚇，係有嘅，但係唔係全部咯。譬如話同佢個拍檔阿子華神同個拍檔喺度傾緊搶佢食煙仔啊飲酒嗰部分咧，我睇得佢係用後期配音配咗好多嘅。咁同埋楊思穎，即係上一出演阿律師嗰個女仔咧，戲份全部剪晒。我唔知佢講咗啲咩啦嚇。咁可能佢講咗一啲喺內地唔播得嘅，因為內地係冇電影分級制度。譬如好似小朋友咧，其實佢係可以入場嘅。咁基於呢個原因，其實有好多嘢係唔可以播放啊、暴露啊，各種都唔得嘅。咁係啦，都好睇，真好睇。就係呢個啦，仲要係喺星環廣場呢度睇㗎。咁啊，內地買飛40幾蚊咯，好似。因為我始終冇經歷過電影提及咧，我知道但係尖東嗰啲夜夜笙歌啊、燒金鍋嗰啲情況嗰啲日子咧，我係唔會有共鳴。咁但係都係喺港產片度知道呢啲古仔嘅啫嚇。咁佢呢個電影就係反映當時呢個古仔咯。咁都幾傳神，咁因為有好多觀眾可能未必經歷過嗰個時間噶嘛。咁但係都略有所聞嘅。我哋聽廣東話嘅觀眾啦嚇。咁啊聽講啊，子華神上到嚟廣州啊。路演我哋會叫做咁，都係好旺場同埋好多笑料嘅，咁都係一個笑中有淚嘅電影啦，係值得花錢入去睇嘅嚇，同埋都幾開心嘅睇得。而家差唔多2點，我係未食嘢嘅，我諗唔到佢係會搞到咁晏，咁啊揾個地方食下嘢先啦。呢個餐廳好似係淨係做到2點，唔知而家仲有冇做。其實我上去之前我已經想試，但係得返半個鐘，好似趕唔切喎。呢個係午市套餐嚟嘅，趕唔切喎。工作日收工嘅，冇下午茶餐。同埋大家睇下我今日着呢件衫，非常開心，但係冇睇。琴晚曼聯又贏波啦，已經係有少少以前費耶嗰個年代嘅感覺啦。即係唔使贏得你好多，第一會反擊贏，第二一路打唔開局面，但係一定會有救世主，佢未必一定係主角。咁但係又贏一場，唔知點解正啊正啊正！如果大家嚟到喜歡食壽司都可以試下呢個，不過而家好似休息中，冇晒午市套餐啊，同埋阿靚女啱啱擺咗塊牌落去。豐儉由人啊，平有得貴有得㗎，平到咧可能幾廿蚊食個午餐都有。貴嘅咧坐吧台咧，師傅現場練嗰啲咧好正。呢個亦是如此喎，沙煲沙盤。不過今晚咧會同阿姑姐食晚飯啊，不過我唔食咁飽啊嚇。呢個唔錯嘅都。仲有啲咩啊？呢個係食牛扒嘅，唔啱。落去食大家樂咯。樓上仲有和苑，哇！呢個商場咧香港公司嘅嚇，好勁嘅。呢度仲有個食火鍋嘅，佢係應該係放題嚟嘅，即係任食啦，自助餐。因為點解會嚟呢度睇咧？其實除咗天環嗰間電影院之外咧，其實喺內地啊，喺廣州啦，冇講內地，好多電影院其實價錢係差唔多嘅，咁梗係揀翻又方便又靚㗎啦嚇。咁啊呢個係算幾舒服幾乾淨，有啲踩落去對鞋係會黐住隻腳嗰啲咧，咁其實都唔會太平㗎嚇，可能爭10蚊8蚊嘅啫，咁所以梗係嚟呢度好少少啊，仲有嘢食啊嘛。再落下一層好嘅餐廳就冇咯。
咁落翻樓下啦。其實先頭嗰個德國菜係好抵食嘅，佢仲要係有得坐戶外㗎。咁但係就中午餐咧，午餐啦，午節時段有一個餐都幾抵，60幾蚊。咩都齊嘅，又有嘢飲幾好，不過可惜遲咗少少。呢度仲有牛肉火鍋啊，長輩生日啊不必啦。不過老婆早幾日問過，佢話：食牛肉火鍋連鎖品牌邊度好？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其實我係好中意呢一間嘅。咁啊，有冇原因就冇，咁純粹就係個人愛好嘅啫。不過而家唔食啦，而家再食今晚食。一路往下邊行，哇！呢個商場咧，其實佢話啲餐廳會開，講咗好耐喎。譬如好似呢啲咁啊，其實喺樓上噶嘛，咁可能佢哋慎選一啲餐廳啦，唔想揀啲咁平價噶啦嚇，我估啊。好似呢個咁，其實喺樓上都有噶啦。呢個咁亦都係4樓，前邊仲有西北菜啊，秦哥哥其實都唔錯嘅，不過食麵好易飽喎。行啦，真係有大家樂嘅喎，我隨便講嘅就啱先係真係有大家樂嘅原來。前邊呢一間咧就係我講上次話嚟到呢度充電，然之後食個早餐嗰間啊，好貴嘅，冇錯啦，就係佢，係咪佢？我都唔係好記得嘅。不過今日可以試下食少少，頂下個肚。我嘅嘢食就嚟咗啦，就係呢個啊，咩食意粉啊，簡簡單單。牛肝菌，咪有黑松露，手工意粉。呢個咧其實都唔夠樓上嗰個抵食啊！呢個冇嘢飲，淨係得咁多見到嘅啫。收緊68蚊人民幣啊！冇嘢飲喎，飲水咧。個咩味？仲冇個味咧，唔夠早幾日食個披薩爐，不過都有。咁個意麵咧，意粉咧就係呢一種嘅喎，咁樣嘅喎。我第一次食啊，我以為佢係好似我哋會叫針筒，唔係好啱嘅，即係圓嘅中間通心嗰種粉嘅。長嘅一樣咁嘅 size，但唔係咯，但亦都唔係平時傳統嘅 pasta 啦，或者呢個都會叫 pasta， 我唔識嘅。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但係都 OK 好食嘅，因為你嘅目的咧，個意粉係要索到啲汁啫嘛。都可以。咁同埋佢哋有一加錢咧，再加個麵包嘅，即係最尾咧刮埋啲醬咁樣，都唔好食咁多醬。應該係一種叫羽衣甘藍嘅東西。我試下啲菇菌，話好苦啊喺後邊。呢個好爽，都幾好。咪灑完佢啲黑胡椒落多啲。但我又食飽飽，大大水嗰一點咧，咪方便啦，同埋唔係好夠飽啦。咁啊，其實我係想咁嘅，太飽唔好嘅啊。今晚仲有大餐食。咁嚟到呢個季節咧，其實我哋會見到好多都係有木棉花啦，靚女又摘咗啲木棉花啦。如果要睇木棉花咧，有幾個地方喺廣州。第一個就今晚去食飯啊，龍港所啊，姑姐住嗰度附近。第二個就細個我媽咧就帶我嚟呢度附近啊，海珠廣場睇木棉花，同埋佢教曉我點樣執木棉花嘅。執咗啲木棉花翻去咧，以前咧就阿媽就會攞去曬乾佢，然後煲水飲。不過咧而家咧就有一種説法就話，因為嗰啲空氣裏邊係有塵㗎，咁佢係會落咗木棉花度嘅喎。咁佢喺生長嘅過程中咧，就會有啲可能會有重金屬啦，汽車尾氣嗰啲，其實就唔係好推薦大家咁做嘅。咁你如果真係要有木棉花去做去濕嘅功效嘅話咧，你係可以去買嘅，去嗰啲市場都有得賣嘅，咁樣嚟去濕咯。重點就係唔知而家呢邊仲有冇木棉花咧？有嘅，因為之前嚟都睇過㗎啦。
咁啊，木棉花係廣州嘅市花嚟啊，好多㗎，隨處都會見到，有時喺公司亦都會見到啊，開下車亦都會見到。不過呢度見唔到，喺後邊嗱，呢度已經見到有一株啦，呢一個地方，我哋過去睇下。哦，我記得啦，我上次食早餐係嗰度呢個位置啊，唔係先頭嗰間。呢個下午茶時段係食呢啲嘅，咁我覺得先頭嗰個會好啲咯。大家覺得咧？我會中意先頭嗰個多啲。隨處都會見到木棉花嘅，呢度又見到一棵啦，好靚喎。同埋見到又跌緊落嚟啦，又或者呢一棵啊，呢一棵肯定唔係細個我阿媽帶我嚟睇個棵嘅，大大話話都過咗去40年啦。我阿媽由一個少女到依家年紀都好大退休，我咧就慢慢步入青年，肯定唔係呢一棵。喺呢個方向上去就係海珠橋。咁如果我冇記錯，應該會係呢一棵，因為咧佢係年紀都比較大嘅嗰棵樹，有啲時間嘅，同埋喺呢個位置咯。喺海珠廣場東邊啊，即係靠近華夏呢邊咧，佢係多啲木棉樹㗎，呢度都有嘅。對面嗰兩棵好茂密，最多應該係呢一棵，上邊生咗好多個頂嗰度。咁另外仲有紀念堂啦，我記得紀念堂有一棵好老，好似1000年木棉㗎，好大好大棵，嗰棵應該係最大嘅。咁啊，另外去到龍港所啊，龍港所裏邊都會有見得到，咁啊喺對面影相影過去都係好靚。好啦，咁我而家都翻去啦，咁啊今晚再算啦嚇，去到姑姐嗰度食飯再錄影俾大家睇啦，又或者早少少同個老婆去睇下木棉花咯。今晚見。Hello， 我所在位置南前線啊，咁啊肚餓，去揾啲嘢食下先。路過啫，我唔會喺度食嘢，但係諗唔到咧咁多人喎，可能啲同學仔未返學，我都試過朝頭早經過呢度嘅人都唔多個，而家就好多人喎。咁同埋咧，今日啊，其實已經係一個工作日嚟㗎啦，好多人係要返工㗎啦。不過我都見到好多人唔使返工住喎。咁喺流行前線呢度都有甜品鋪嘅，我諗住食啲糖水啊，但我唔喺度食，我哋行翻過去東華西嗰邊食。你幾耐未嚟過流行前線？我都幾乎唔記得咗佢個名。咁啊格局都仲係咁樣嘅。事實上好多人咧都係路過㗎啫，同我一樣。哇！美甲城開到嚟呢度，我賣衫啊〜賣手機產品啊、殼啊嗰啲呢度都有咯。以前呢個位大塞車嘅，而家咧就梗係冇以前咁科爆喎。不過呢個佐丹奴仲喺度喎，已經3折啦。咁都係平價 T 恤啦。個爭鮮刀仲喺度咯，屹立不倒㗎。但係而家呢個時間段冇人。至於呢個賣埋呢一種咧，至於呢個位直頭唔租添，以前我都喺度買過襪同埋毛巾㗎。甚至乎呢個位麥當勞雪糕都冇做咯。商場呢個位置都多人嘅，有幾間小食店啊，買下雪糕啊，或者咖啡店咁。因為呢個位咧就係上去中山3路嗰個位置啊，通常我哋會咁樣行嘅咯，喺呢度上去。搞到好靚嘅，掛咗好多燈，不過咧係假嘅，唔係真嘅。會穿過三角市市場去後邊街嗰度嘅，咁啊順便亦都行下三角市市場，睇下而家又變成點啦。好耐冇去，就係中華廣場，大名鼎鼎嘅中華廣場。點解我嚟呢度呢？如果大家喜歡睇木棉花嘅，一定唔可以錯過一個地方，就係前邊呢個陵園西路嘅，成條路都種滿木棉花㗎。好多人咧
係會為咗木棉花專門嚟呢度影相嘅。咁啊長槍短炮又得，你喜歡手機又得，你喜歡用一個好昂貴嘅相機又得，就喺呢度啦。無論你用手機又或者係相機喺呢度咧，都可以影到好靚嘅相嘅。我今日就唔影啦，大把機會嘅。今日天氣唔係今年嘅天氣咧，熱得比較早啊，好早都開齊啲花。至於呢度就中山三路啦，哇變咗好多啊！以前呢個咧係租嚟賣手機嘅，依家變咗賣呢啲。呢個都係賣手機嘅，後尾變咗幾款唔同嘅嘢咯。疫情嗰陣都捱得住，但係反而而家頂唔順喎。之前賣奶茶鋪好好生意，於呢一行亦都變成咁啊，淨係得個老鼠街係仲喺度啊，其他都變咗幾輪嘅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有好長一段時間我喺呢度附近上班嘅，嗰啲鋪頭咧都變晒啊，包括食壽司飯嘅又變咗啦，好似喺前邊。呢啲係全部變晒啦，變遮遮波冇完之後，又重新開翻啦，各種咯，仲有豬腳飯添。哇！哦，呢度仲有個順記大排檔咁叻啊！究竟係咪嗰個順記先？如果係啊，值得入去睇下嘅噃。我真係唔知啊，睇個樣似係又唔似係咯。我覺得唔係嘅，不過唔知啊，下次試下啦嚇。仲有168桑拿雞，但係我記得嗰個順記唔係食桑拿雞嘅，係啊，唔似咯，我又覺得，即係一德路嗰間。以前呢個位置係食湯圓王啊，都冇咗咯。至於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話上去食壽司飯嘅咧，而家變咗潮州白粥。甚至乎明記都冇埋咯喎，呢個位啦，咪就係明記啊，食碟頭飯㗎，又冇埋啦，哇！成行全部變晒咯喎，真係該執笠嘅就執笠，該租唔出嘅就租唔出。租鋪呢啲嘢好得意啊，佢啲生意差咧係會越嚟越差㗎，連鎖就冇得講啦。但係咧一間走咗啦，重新租嘅咧就會變差嘅。仲有螺絲粉，不過呢啲連鎖啊，佢冇所謂，佢要四處開鋪噶嘛。仲有奶茶店啦，咁啊仲有一個就係腸粉鋪啦嚇。呢個似係加盟嘅，但係我唔記得係咪。同埋仲有魚蛋粉咯。哇！呢一行變得真係太多，前係會幾貴㗎喺呢度中山三路呢幾個位食嘢，但係而家差咗好多，因為以前咧中華廣場咧係好多年輕人嘅潮流指標。當時地鐵1號線上蓋商場咧其實並不多㗎。西城都會啦，一個呢度啦，動漫星城，但係動漫星城唔係食呢啲嘅。不過仲有長壽路嘅，唔記得咗名啦嚇。咁呢度係好旺嘅，啲後生好中意嚟，但係而家冇。可能佢冇一個地方俾你坐住慢慢飲檸檬茶嗰啲啦。係對面咧就係同細佬讀小學嘅地方。重點係中間呢個叫東高大道。以前咧個老婆抬住個 B 嗰陣咧，咁我要去東風路接佢收工㗎，咁我係會喺公司坐車坐到嚟呢個位置，咁咧沿住東高大道一路行過去。而家我唔記得啲路㗎啦，以前咧我仲係會記得邊條路仔一路屈過去，咁就可以去翻到東風路㗎啦。變咗好多啦，喺裏邊咧亦都會見到好多東山口嗰啲洋房㗎，而家就都仲喺度嘅嚇。要講繼續往前行就係三角市市場，咁喺嗰度一穿出去外邊咧，一間糖水鋪係唔錯嘅，唔可以食到咁飽過去噶嘛。咁但係通常咧生日宴咧都係會咁嘅，尤其今日咧要等人收工啊，等啲表弟啊各種收工，咁佢肯定係會晏啲㗎，唔似我咁自由啊嘛。
會晏啲嘅話咧，可能7點鐘先起飯咁和餐唔好。仲有講翻今日中午嗰個餐，好食貴好食嘅，即係一啲都唔飽嘅。我2點半食完，我4點鐘已經餓啦。我好似食咗陣風落去咁。啲洋人嘅嘢都係咁，我以為佢會好流嘅，但係唔會咯，係一啲都掂唔到個肚，唔知點解。度都會有2間餐廳，以前經常同老婆食。第一個就係仙廟燒雞，唔算話好食到曉飛，但係佢就平咯，好平嘅。再嚟仲有隔離呢一個啱啱黃色嗰個招牌遮住咗湛江雞嗰3個字咧，如果冇記錯，應該就係農新年嗰晚咧同老婆去食嗰個牌子咯。係啊，呢度都有佢分店。上邊仲有大東門茶樓添，我之前曾經嚟過呢度飲茶㗎，而家又變咗湛江雞。不過咧，阿姑姐生日，佢就話不如試下去竹溪啊，即係去到芳村嗰邊嗰個。佢話個個都有揸車，冇所謂啦。咁我覺得都冇問題啊。後來佢又考慮到實在有點遠，咁所以咧都係揀翻今晚我哋去嗰度食飯喺北京路。好多人影相喎，呢個花好靚喎，但我唔知咩花。三角市市場一日到晚都係咁熱鬧嘅嚇，朝頭早又係嚟買菜，夜晚黑又嚟買菜。呢度啲菜價咧就實在便宜啊，只不過交通不是太方便，即係我哋，所以係少咗嚟嘅。佢個白蘿蔔我見到1蚊半嘅，大佬而家農曆新年期間嚟㗎，不過好多鋪頭都冇開嘅，呢一行全部都冇開，係我見過都算少人嘅三角市市場。平時呢個時間段差唔多5點鐘呢個位咧，必定係會塞人嘅，但係今日冇咯。即係呢個賣雪藏魚嘅鋪頭都係擺滿嘅，今日冇。呢度賣菜不過真唔多喎，好少檔口會賣菜，冇以往咁墟冚。賣下啲水果啊，各種嗰啲咧就係農曆新年嘅氣氛啊。平時菜市場大家匆匆忙忙買餸嘅情景咧，會少咗見到㗎。可能同啲親戚朋友啊聚下餐咁，餐廳就多人啦。個菜心啊貴喎，5蚊一斤，5蚊一斤。後邊嘅生菜2蚊半，合理啦。至於呢邊都係正常價啦，過年喎。我聽我姑丈講咧，平時咧佢都係嚟呢個市場買餸，方便㗎嘛。仲有賣嘅添，又或者餃子鋪，不過就唔係我哋經常食開嗰啲牌子咯，真係唔算多嘅。甚至乎仲有西瓜賣嘅，已經15蚊2個，哇！仲有呢個賣水果嘅鋪頭都仲未開嘅，又或者賣菜呢個平時都開到滿嘅啦嘛。邊度啦？每次行過咧都會睇見呢度呢啲炮仗花，佢呢個唔算太紅。開齊啦，一路會開到夏天嘅，都幾靚嘅。農曆新年已過，走鬼檔都出嚟嘞喎！呢度係賣奇異果，呢度賣係士多啤梨。賣紅棗咁啊，通通都翻齊嚟啦。應該未嘅，其實因為如果係翻齊嚟呢條路係會好多人喺度擺賣㗎。有呢幾間好出名嘅小食店亦是如此。譬如話巧紅啦，休息中隔離買包休息中。前邊賣風行牛奶就已經開工啦。又或者後邊幾個腸粉鋪都未開門。阿嫲腸粉鋪開門咯。但係都唔算話多客嘅，平時呢個時間段已經好多人食嘢㗎啦，比而家要多喎。而家得2個客咯。
呢個都幾好嘅。不過我唔打算食呢個今日。冇錯，就係呢度啦，桂花甜品啦。諗下食咩先？今日天氣有啲熱，要食凍嘅。薏米綠豆龜苓膏、煉奶龜苓膏、牛奶木瓜，牛奶木瓜我唔好啦。有冇芒果咧？啲嘢食就到咗啦，哇，好正喎！呢個係芒果榴蓮啊，25蚊咋，超勁！咁你仲可以要椰香榴蓮嘅，咁梗係要埋芒果啦。其實我係想食芒果多過榴蓮嘅。糖水鋪開咗好耐啊，甚至乎咧對比文明路啊，呢條街咧更隱世啊！糖水鋪個後邊有個阿婆賣嗰個糖水，賣咗好多年，係3蚊一碗嘅啫。嗰個阿婆而家休咗，退咗休啦。下邊呢個係咩咧？好食嘅，舒服嘅，但我唔知係咩咯，即係白色呢一個，唔係西米嚟㗎。至於個芒果咧，亦都冇嗰種好化學嘅感覺，係冇嘅。雖然唔算話勁甜，但係係水果味啊。芒果都咁好啊，試下個榴蓮啫。哇，好香喎，聞到啲香味啦。真果肉喎。可以喎，唔使專程走去西華路食嗰個，係咪？嗰日我已經想食㗎啦，不過睇見咁多人排隊，我怕觀眾話，淨係食埋啲遊客嘅，咁冇食嘅。其實冇問題嘅。所以今日咪呢個補數喎。哇！嗰個榴蓮好甜啊！早知今朝嚟中華廣場睇戲，睇完戲嚟後邊街食好過啦。哇，好正呢個，真係非常之好。佢哋好似唔係連鎖經營㗎，係自己做老闆㗎，自己同自己打工㗎。同埋喺公司附近都有一間分店嘅。有好多嘢食嘅，又有當季嘅新品上市啊，木薯糖水啦、鳳凰奶糊啦，好正，仲有豬腳薑添，都有嘅。非常之好，最大嘅問題就係選擇太多，凍嘅熱嘅乜嘢都有，老細都做得到俾你嘅，真正。大家翻到嚟嘅話，我推薦啦，等巧紅開門，兩間連住一齊食，very good。個巧紅咧就會懶啲嘅，好老實講。呢度糖水鋪老細咧就好勤力嘅。先頭聽見佢同其他客講，其他熟客講啊，佢都話冇翻去啊，農新年湛江人嚟嘅，原來佢係繼續往嗰個方向進發，咁啊再行咧就去到姑姐屋企門口噶啦嚇。咁去到先講啦，我可能會再買個葱油餅食嘅嚇，繼續行。回想一下，早幾日農曆新年期間，我咪帶大家去過東華東嘅，即係近東山口嗰邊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致嘅話咧，其實可以喺嗰邊食完西式嘅早餐之後咧，你喺嗰邊住酒店咧，最好就係好正。然之後咧過埋嚟呢邊食中式嘅豬腸粉啦，又或者係糖水。
幸運地喺佢哋關門之前，仲入嚟睇到胡志明嘅博物館啊！唔知係咪咁叫啊嚇？據我所知咧，好多越南嘅外交，如果係會嚟到廣州訪問嘅咧，都必須要嚟呢度一次嘅。胡志明以前就係喺上邊嗰度搞革命㗎啦。李德仁里22號2樓啊，喺間舊屋度嘅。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啦嚇。文明路啊，呢度原址保留嘅，嗰陣嘅相就係咁嘅啦。哇！即係呢一個先頭咪同大家講過東高大道嘅，左邊呢幅相啊，咪就係東高大道咯。咁啊呢個咧就係而家呢一度啦啊！而家原來胡志明都喺個東高大道嗰度搞革命嘅。呢張相應該唔係當時嘅相嚟嘅，應該係80、90年代啊，我估啊嚇。剛好經過可以睇下，咁啊大家以後翻到嚟都係啊嚇。如果你見到呢個博物館係唔會收錢嘅，叔叔話6點鐘收工，咁啱入到咪睇下，起碼睇下廣州以前嗰啲舊街道都好啊。咁有好多舊街道都睇到啊，譬如話北京路啊嗰啲舊相咧都睇到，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下嚇。係啊，尤其如果可能你而家甚至乎旅居緊越南嘅話，你仲識講廣東話嘅，一定要入去睇下。搞革命永遠都係好艱苦，冇錯。往前行越嚟越近北京路，你又會見到呢個糖水一條街啊。咁啊，喜歡邊間你就食邊間嚇，中意邊間就邊間，就唔使理咁多嘅。咁啊，你覺得啊人多嗰間唔中意，咁你又去人少嗰間；你覺得人多嗰間中意，你就去人少嗰間，咁就得㗎啦嚇。多少少啊！如果哦，嚟到葱油餅門口，竟然今日冇開工，過年就係咁啦。咁啊係啊，人哋年中無休，過年點都要唞下啦，就係呢個啦，休息嘅今日。咁啊，只能留待下次啦嚇。呢度咧今晚就上菜啊！佢係唔會有新年價㗎，所以咧仲可以叫特價菜嘅。哇！咕嚕骨你已經第3次酸酸甜甜，仲有嚿士多啤梨添，正喎！哦，呢個都炒得好靚喎！呢個係豬油渣炒菜心啊！仲有招牌菜豉油雞半隻。哇！呢個黑叉燒過癮啊！呢個有啲邪惡，唔係啲添㗎啦。係啊，送紅酒最好啦。哇！呢個豉油雞吸引啊，仲有少葱喺上邊。落蒲煙啊，重新裝修過喎，入邊好多人。呢個就真邪惡㗎啦。仲有一個白切雞，有薑葱嘅。阿靚仔老細嗰個利是我先柴嘅。再嚟仲有呢個好香啊！外邊好多客人都有叫㗎。哇！我先試下呢個先哦，正啊！後生仔嚟嘅嗰個。哇！先試下呢個先。對佢唔好啊，咪對我唔好啊！冇所謂。呢個豉油雞我睇上咗好耐啊！我專門夾呢啲，哇！又唔算好肥喎，唔算太肥個豉油雞。個豉油雞通常都係全熟嘅，都幾好。啱我，個豉油好好味啊！嗰隻雞好正，啲皮都爽㗎，幾好啊！個皮亦都爽，係。咁我仲話第一次皮呢度好靚嘅啫。嚟，我哋都專家。啲菜咧用個豬油渣炒嘅咧，會唔會好食啲啊？
嚟，大家飲係唔同嘅。哦，多謝身體健康。個女就叫我試下呢個，要埋個草莓，有啲拔絲嘅感覺。大家對呢碟菜都好滿意。有啲味拉得反嘅。豬油渣配合得好好同啲菜。知我試下士多啤梨。至於呢個咧就唔係嚿嚿都咁邪惡嘅，我見到一嚿冇咁邪惡嘅咯。哇！不過都好邪惡。後邊嗰排不如算啦。再嚟試下呢個，呢個係蝦醬啊，唔係好台山菜花，有少少窿邊嘅。肯定係唔記得入落去啦。後生仔嚟嘅。哇！台山菜花咧呢個位置咧，作咗啲蝦醬特別好味，又冇太鹹。呢度仲有最瘦嗰嚿俾我食咗添。哦，黑叉燒。今日又係太陽啊！你龍啱唔啱士多啤梨啊，各位？仲有煎釀三寶嘅羊尖椒。哇！仲有條靚桂魚添。今日幾錢斤咧？呢個特價48，哇48蚊哇！嗱，表弟話呢個要去市場買都係咁嘅價，咁啊阿爸咧就喺除夕嗰晚食幾錢一斤啊？198蚊係一斤，呢個係一條，係嘛？係一條。一斤你一條啊？哦。48蚊一條。48。哦，差咁遠嘅。係啊。接落嚟試下魚啊！即係你講洗腳街嗰啲。係啊。咁靚啊嗰啲可能。我覺得唔正，因為我攞煙花。煙花咧，如果係一般咁講，我哋都買到8、9。我哋嗰陣時過年咧就好多人。呢個咧就再少啲骨嘅。可以喎。你閒時都食喺度嘅。蒸得都可以喎。玩啊嘛！有錢啊！哇！仲有大龍蝦，正係。芝士龍蝦。芝士伊麵龍蝦。阿表弟咧去西城都會樓上睇煙花，當時啲相，喂睇得好清楚㗎，唔同我哋睇嗰個。呢個係紅包啊！下次去呢度睇先得要。點唔到㗎呢度。仲有靚大燒鵝。佢坐大廳好難點㗎。30幾蚊㗎。佢留翻俾房間客嘅。今日終於食到。下晝2點嚟可能點到啦。好抵食嘅。有嚿龍蝦嘅，俾翻嚿。好實肉嘅，同埋唔算太邪惡嘅。廣州呢啲冇順德嗰啲咁邪惡嘅，順德嗰啲好鬼邪惡嘅。東莞啲又好瘦，廣州咧啱啱好喺中間。特價有6個餸。哦。真係幾好。佢房咧可能冇特價嘅。即係自由雞有汁嘅。哇！自由雞。再嚟仲有呢個大龍蝦，哇！夠靚嘅先。仲有伊麵。正。接落嚟咧就到蛋糕切蛋糕時間，成個都係士多啤梨喎。哇，好靚喎！咁呢個蛋糕咧係上網買㗎，即係送到過嚟餐廳㗎。哇，好靚喎，真係。嗰啲係藍莓嚟嘅，同埋應該係分咗2層。唔知啊，就係一支眼花㗎。呢個係阿酸揀俾阿嫲嫲嘅。哇！蠟燭咧就吹完啦，接落嚟咧就到食蛋糕環節。我有啲蠟滴咗落去。講得幾靚，而家好多工作室咧都係會做呢啲㗎，
咁啊自己做個蛋糕咁啊上網買咯，都唔係呢一兩年嘅事嚟嘅。哇！嗰個蛋糕好靚喎，嗱有芒果啦、士多啤梨啦、藍莓啦，中間呢個蛋糕，呢個咧應該係呢個叫咩啊？呢個叫薯蓉啊？哦，芋泥，係啊，芋泥。嗱，佢一食就知道咩水平啦，個師傅咩水平啊？好食嘅水平，我蛋糕都唔食得啦。一個女係識整呢啲㗎，不過好多功夫嘅，一層一層冧上去。因為等個落雪櫃有少少凍，好啊。都幾好食，唔會太甜。我自己一個人食一個。有啦。但係呢個唔係個女整嘅喎，今年冇整。夠唔夠啊？你係女嗰個